弟兄姊妹 Shabbat Shalom， 安息日平安。今日同大家講到呢個星期嘅妥拉讀經篇，就係呢個第25篇嘅命令篇。命令篇嘅經文嘅篇幅呢，就係由利未記第6章第8節到呢個8章第36節。命令篇嘅希伯來文呢，就係 Saf， 就係呢從呢個第6章第9節原文呢裏面第一個字嗰度嚟。第9節嘅經文係話，你要吩咐亞倫和他的子孫說，就係和本咧翻咗做吩咐，就係呢個嘅命令篇，就係呢一個嘅字。今次嘅命令篇同埋上一篇嘅呼喚篇嘅時候呢，你會發現呢5個嘅祭嗰個嘅先後次序呢係有分別嘅。喺上一篇嘅呼喚篇呢，嗰個次序係燔祭、素祭、平安祭、贖罪祭、贖愆祭，而喺今次嘅命令篇呢，係呢個嘅燔祭、素祭、贖罪祭、贖愆祭同埋平安祭。咁你會發現平安祭嘅次序係唔同咗。喺今次呢個嘅命令篇裏邊咧，平安祭咧係擺到最後嘅。將呢個喺7章11節至27節有記載到呢個嘅平安祭擺到最後咧，係同究竟咩人可以食呢個嘅平安祭嘅祭肉啦，同埋咧喺邊度食咧係有關係嘅。除咗祭司同佢嘅家人可以食呢個平安祭之外，就係連去獻呢個平安祭嗰個嘅以色列人同佢嘅家人咧或者朋友咧都可以食呢個嘅平安祭嘅祭物，所以咧係最多人可以食呢個平安祭嘅祭物，甚至乎咧呢個以色列人同佢嘅家人朋友咧可以唔需要喺呢個會幕裏面咧去食呢一個嘅祭物。所以呢個平安祭另一個名稱咧就可以叫做團契祭，就係話耶和華神啦可以同祭司同佢嘅家人同埋咧獻祭者嘅家人同朋友一齊咧可以歡喜快樂嘅一齊團契咁去吃分享呢個嘅祭物。你未記過咗7章有關5祭嘅條例，而家嚟到第8章。當我諗起呢個7呢個數目字嘅時候，就咧會想起創世記嘅時候頭嗰2章，神咧用7日嚟到創造天地。6日工作，第7日咧佢安息，係呢個7日嘅創造。同我而家咧你未記過咗7章關於獻祭嘅條例，而家嚟到第8章。第8章嘅時候，而家亞倫嘅子孫被按立為祭司，就好似一個新嘅開始。嗰7之後到8就一個新嘅開始，係一個新嘅創造。就係話而家呢個嘅會幕咧，就係一個新嘅創造，就係神嘅天地。而家咧嚟到地上面，以一個嘅會幕嘅形式出現，與人同在。命令篇 Saf 咧嘅經文嘅內容咧都係相當簡單嘅。咁由第6章第8節到第7章尾咧，就係講到呢個祭司啦，佢哋要獻嗰5個祭嘅條例。就係呢個嘅燔祭啦、素祭、贖罪祭、贖愆祭同埋呢個平安祭呢5個嘅條例。而整個嘅第8章咧就係講到亞倫啦同埋佢嘅兒子被膏立成為呢個大祭司，同埋祭司就要承接呢個祭司嘅聖職。好，咁講咗呢個命令篇嘅主要內容之後咧，咁就開始講下呢個命令篇裏面嘅重點。第一，我再一次強調。呢個嘅利未記咧係妥拉嘅高峰，係摩西五經裏邊咧最重要嘅一卷書。當我哋一般啦認為覺得利未記咧係最艱難啦、最沉悶啦、最同我哋咧冇關係嘅一個咁嘅經卷，但係喺妥拉裏面呢個咧係神佢嘅啟示嘅高峰。咁我哋特別咧要留意我哋咧要喺呢個嘅明白理解底下咧嚟到嘅，繼續去睇之後咧嘅即係妥拉嘅經文咯。第二咧就係可能你會發現今次呢個嘅命令篇 Saf 同上一篇嘅呼喚篇Vayikra咧嘅內容咧好似好類似，都係咧講到呢個嘅即係5種嘅獻祭嗰個嘅規例，
咁有啲好似講到同樣嘅嘢又再重複咧，但係當你留心嘅時候咧，其實咧係唔同嘅。今次呢個嘅命令篇咧係講係俾祭司嗰5種嘅獻祭嘅規例，而上一次嗰篇係講咧俾以色列人佢哋獻嗰5個祭嘅規例，呢個咧係嗰個主要嘅分別。而當祭司要獻呢5個祭嘅供物俾耶和華嘅時候咧，嗰個嘅重點咧仍然咧都係透過呢個嘅祭物咧去親近神，而唔係話咧要係犧牲。因為好多時候咧，我哋當係諗起獻祭sacrifice 要 offering 嘅時候咧，就覺得係要犧牲，即係話本一啲本身好有價值嘅嘢咧，你就咧好似要犧牲獻俾神咁。但係呢個咧唔係獻祭嘅意思，因為上一次都講過呢個嘅供物korban呢個嘅字嗰個字根咧係親近係即係close draw close。咁所以獻祭嘅呢個供物嘅意思就係其實同神親近，並唔係話犧牲，並唔係一種咧要好似即係要付出一種你覺得好有價值咁樣嘅物件，佢咧好似犧牲咁樣獻俾神。呢個咧唔係神要以色列人要我哋咧獻祭俾佢嘅意思。佢最想就係我哋透過獻呢個禮物俾佢嘅時候，我哋能夠咧同佢親近得到。所以又話咧喺詩篇第50篇第8到第14節嗰度咁講，我並不因你的祭物責備你，你嘅燔祭常在我面前。我不從你家中取公牛，也不從你圈內取山羊，因為樹林中嘅百獸是我的，千山上嘅牲畜也是我的，山中嘅飛鳥我都知道，野地嘅走獸也都屬我。我又是飢餓，我不用告訴你，因為世界和其中所充滿的都是我的。我豈吃公牛嘅肉呢？我豈喝山羊嘅血呢？你們要以感謝為祭獻與神，又要向至高者還你嘅願。神喺第8節度講，佢話我唔會因為你嘅祭物而責備你，你嘅燔祭咧成日都喺面前。不過喺第10節嗰度話，樹林中嘅百獸同埋千山上嘅牲畜，其實都係我係神嘅，所以根本呢啲祭物就唔係以色列人本身，所以神唔需要本身就係佢哋獻一啲本身就唔屬於佢哋嘅嘢。但係一個聖潔嘅神點樣可以同犯罪咁深嘅以色列人一齊同住呢？但係基於佢亦都係有恩典有憐憫，所以佢提供一個嘅出路，就係透過呢個5種嘅祭嘅供物獻俾神嘅時候，以色列人就能夠同神親近。第3，當你咧去留心去比較下今次嘅命令篇同埋上一篇嘅呼喚篇嘅時候咧，你會發現呢5個嘅祭嗰個嘅先後次序咧係有分別嘅。喺上一篇嘅呼喚篇咧，嗰個次序係燔祭、素祭、平安祭、贖罪祭、贖愆祭；而喺今次嘅命令篇咧，係呢個嘅燔祭、素祭、贖罪祭、贖愆祭同埋平安祭。咁你會發現啦，平安祭嘅次序係唔同咗。喺今次呢個嘅命令篇裏邊咧，平安祭咧係擺到最後嘅，將呢個喺7章11節至27節。有記載到呢個嘅平安祭擺到最後咧，係同究竟咩人可以食呢個嘅平安祭嘅祭肉啦，同埋咧喺邊度食咧係有關係嘅。除咗祭司同佢嘅家人可以食呢個平安祭之外，就係連去獻呢個平安祭嗰個嘅以色列人同佢嘅家人咧或者朋友咧都可以食呢個嘅平安祭嘅祭物。所以咧係最多人可以食呢個平安祭嘅祭物，甚至乎咧呢個以色列人同佢嘅家人朋友咧可以唔需要喺呢個會幕裏面咧去食呢一個嘅祭物。所以呢個平安祭另一個名稱咧就可以叫做團契祭，就係話耶和華神啦可以同祭司同佢嘅家人同埋咧獻祭者嘅家人同朋友一齊咧可以歡喜快樂嘅一齊團契咁去吃。分享呢個嘅祭物。第4就係話咧，而家利未記頭嗰7章講到呢5祭嘅條例，同埋而家第8章亞倫同佢嘅兒子被膏立為祭司呢8章嘅經文咧，其實想我哋咧聯繫到翻去耶和華神佢
最初喺創世記頭嗰2章佢創造天地嗰個嘅記載嗰度，即係話神佢最初創造嗰個天地，而家嚟到呢個嘅地上邊啦，就係透過呢個摩西嘅會幕出現咗喺以色列人嘅當中。呢個會幕就係天地嘅縮影，或者一個微型嘅宇宙啊。咁我哋點知道呢個嘅命令篇同埋呢個呼喚篇想作出呢個嘅聯繫呢？第一，我哋從嗰個數目字當中呢能夠睇見啦。利未記過咗7章有關5祭嘅條例，而家嚟到第8章。當我諗起呢個7呢個數目字嘅時候，就係會想起創世記嘅時候頭嗰2章，神呢用7日嚟到創造天地。6日工作，第7日呢佢安息，係呢個7日嘅創造。同埋而家呢，利未記過咗7章關於獻祭嘅條例，而家嚟到第8章。第8章嘅時候，而家亞倫嘅子孫被按立為祭司，就好似一個新嘅開始。過咗7之後到8就一個新嘅開始，係一個新嘅創造。就係話而家呢個嘅會幕呢，就係一個新嘅創造，就係神嘅天地而家呢嚟到地上面，以一個嘅會幕嘅形式出現，與人同在。7呢個數目字呢，喺神創造嘅時候，特別喺創世記第1章1節到2章第3節嘅，係成日都出現嘅。如話當神喺每日創造之後，佢都會話神看着是好的。呢個好的即係希伯來文呢個 tov 呢個字呢，喺1章1節至2章3節嗰度呢，就出現咗7次啦。而神 Elohim 呢個嘅名呢，就出現咗35次。另外地earth 呢個字呢，亦都出現咗21次。我哋見到呢，全部都係7嘅倍數。個重點就係話呢個嘅會幕就係一個新嘅創造，呢個 tabernacle 就係一個 new creation。又話叫以色列人做呢個會幕，就代表佢而家重新再創造一次。而神佢喺創造天地之後，佢將呢個管理大地嗰個權柄交俾亞當同埋夏娃，亦都係而家喺做好咗會幕之後，又話咧，亦都將呢個嘅去管理呢個嘅會幕同埋裏面嘅獻祭同埋敬拜咧，亦都交咗俾亞倫同佢嘅兒子。所以過咗7章嘅利未記之後，喺呢個第8章，亞倫同佢兒子咧就被膏立成為呢個嘅祭司啦。第5，喺會幕係神新嘅創造呢個理解底下咧，我哋就會明白到點解神要喺利未記裏面咁詳細去記載嗰啲獻祭嘅條例，嗰個目的咧，其實係要對付喺我哋裏面嗰啲好空虛同埋混沌嘅思想同埋心態。喺創世記第1章第1節第2節嗰度，起初神創造天地，地是空虛混沌，淵面黑暗，神嘅靈運行喺水面上。佢喺起初嘅時候，地係好空虛混沌，係好黑暗嘅。但跟住落嚟咧，神喺跟住嗰7日嘅創造當中嘅時候，就從呢個混亂同埋黑暗當中混沌裏面咧去創造出呢個嘅秩序，呢個嘅 order。同樣嘅，神咧要以色列人透過呢個嘅會幕裏面呢個咁詳細嘅獻祭嘅條例咧，要佢哋從呢個充滿住罪啦、黑暗、混亂同埋呢一個墮落破碎 broken 嘅世界裏面咧，帶嚟一個嘅秩序。祝福大家，當你閱讀呢個利未記作為妥拉嘅高峰嘅時候，你嘅思想會越嚟越清晰，越嚟越有秩序，會越嚟越明白利未記，唔會覺得混亂，唔會覺得難讀。